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小 A 啦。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過 Red Velvet 一個好靚嘅廣告，就係代言 Etude 新出嘅一個唇妝產品 Matte Chic Lip Lacquer， 好靚。매트하면 시크해. 레벨이 다른 컬러, 레벨이 다른 매트. Matte Chic Lip Lacquer。無論你係咪 Red Velvet 嘅 fans， 我相信你睇完個廣告，你都會覺得啲唇妝係超靚。咁我好興奮啦，因為 Etude 咧寄咗一系列12隻嘅顏色俾我試啦。咁我相信大家最有興趣睇，應該係 Red Velvet 喺廣告裡面搽過5隻顏色啦，同埋原來咧呢5隻顏色嘅名咧係用5個成員嘅名嚟命名嘅。咁一系列嘅唇液咧都係一啲霧面質感嘅。咁今年夏天咧都係非常之興霧面質感嘅唇妝啦。同埋咧佢今次嘅顏色唔係行少女風，你睇個廣告就知佢係行呢一個華麗復古風，完全係開正我杯茶咯。佢呢一個新系列嘅賣點咧就係非常之顯色同埋持久咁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 Red Velvet 喺廣告裡面搽過5隻顏色嚟仿佢哋嘅唇妝啦。넌좀 달라 이런 게임 멈추고 너를 다시 보게 돼 무섭지 않아 난 새로운 얘기가 펼쳐질 거라는 걸 방금 느꼈으니까試完5個 Red Velvet 嘅唇妝啦，唔知大家最中意邊一個顏色呢？我自己就最中意第1個同第5個顏色，即係咧 Red 同埋而家呢個 Burgundy 啦。我想講咧，搽完之後係顯得啲牙勁白咯，同埋咧佢哋真係好霧面好 matte 嘅，你係完全搽完唔係好 feel 到自己個嘴上面搽咗嘢，冇任何咧搽完唇膏唇彩啲粒黐黐嘅感覺咯。我覺得佢係顯色到爆咯！你見到佢係用好少份量咧，就可以搽晒成個嘴咯。呢一個其實都搽咗好耐㗎啦，已經，因為我紙巾印完佢之後咧，都係冇乜色甩咗出嚟紙巾嗰度，所以我相信佢係非常之持久。頭先落妝咧都落咗一陣先可以落得晒成個唇妝，但係我都係用嗰啲普通嗰啲落妝濕紙巾咧就可以抹得晒成個唇妝。我自己個人咧係幾中意呢個色系咯，即係有少少復古風，因為感覺上自己本身啲唇膏冇嘅顏色咧冇乜呢一啲色通咯。呢啲顏色除咗今個夏天咧，其實秋天、冬天咧都可以搽咯。咁你記得留言話俾我知你最中意邊一隻顏色咯喎。咁如果大家咧對 Etude 新出呢一個唇液有興趣，好想試嘅話咧，就唔好唔記得參加 Giveaway 啦。下面嘅 info box 咧會有 link 嘅，咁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我哋喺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見，拜拜。